謝小姐。激氣啊！激氣冇啊！謝小姐，點解啊？邊個啊？謝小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你點解會？我點解喺度嘅？我係李成啊！李成，你頭先因為我點解會喺度？你乜嚟㗎？點會咁㗎？我點解？你話俾我聽啦！發生，其實係話俾我聽啦！謝小姐你我死咗，男朋友 Johnny，我哋分手，因為我俾人飛。係啊，佢唔要我啦，我冇咗佢生存唔到，所以我想丟啊。但係痛，我嘅心，死咗唔係應該解決嘅咩？點解我仲喺度？我仲係好痛苦啊！好痛苦啊！點解？點解啊？呢度做咩啊？陳冇嘢。陳伯，你呢啲扶走有人投訴3樓有唔使大驚小怪啦。唔得，點解？唔可以啊！陳伯，呢個僆仔啊，發咩神？冇啊！陳伯，放手啦，你唔得啊！黐線嘅！點解？你唔想存在嘛？我就令你以後。謝小姐，希望你可以得到。拜拜啦，謝小姐。如果可以早啲就好啦。